絲係我國傳統一種飄經顯慧嘅藝術性絲織品工藝。織造嘅時候，匠人會喺一個木機前邊，用幾十種唔同顏色嘅緯線梳子同埋一把竹做嘅缽子，按照預先設計好嘅圖案喺經面上邊將圖案勾勒出嚟，然後會用佢哋嘅缽子將緯線慢慢排緊。織造一幅作品，往往需要換數以萬計嘅梳子，其花時之長、功夫之深、織造之精，可想而知。常有一寸黑絲一寸金，同埋織中之聖嘅盛名。今日介紹嘅呢一幅黑絲唐卡，佢嘅主佛同財富有密切關係，佢就係財寶天王。呢一幅財寶天王黑絲唐卡像，可以堪稱係完美嘅唐卡作品。主尊描繪嘅係倍受佛教信眾尊崇嘅財寶天王，其被認為係富貴福德嘅財神，守護世上所有嘅財富。唐卡正中嘅財寶尊王衣着比較特殊，佢身穿鎧甲，頭戴寶冠，裝束極具莊嚴，面容顯現出真怒，仲有大鬍鬚薄怒嘅樣。頭冠上飾有摩尼寶，右手持隨風飄舞嘅勝利寶銅，左手握住口含寶珠嘅吐寶鼠，象徵能夠為虔誠嘅信眾帶嚟無盡嘅財富。以威震三界嘅坐姿，則坐於雄獅嘅背上。整幅作品佈局有序，設飾華麗端莊，工藝極精，具有濃郁嘅宮廷氣息。相同風格嘅作品可見於故宮博物館內供奉嘅大尺幅唐卡。財寶天王又名多聞天王，佢係佛法四大天王之一，亦都係北方嘅守護神。喺佢嘅身邊有八大財神圍繞住佢，作為佢嘅侍從，幫佢護持佛法，普度眾生，以滿足眾生所願。財寶天王亦都係一切財富嘅守護神。